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橙香排骨。我哋嘅主要材料有，首先我哋調校咗一個醃排骨嘅汁料，用2茶匙嘅生抽，1茶匙嘅蠔油，跟住落少少嘅胡椒粉，再加多1茶匙嘅生粉，我哋將佢撈勻。攪勻晒之後，跟住呢先至擺洗乾淨咗同埋吸乾水嘅一字骨入去。最好嘅方法就係先攪好晒啲汁料，然後跟住先至撈落啲排骨度，咁就會確保咗佢好均勻。最後我哋加多1湯匙嘅生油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啲排骨醃起碼1個鐘頭。跟住處理啲橙皮咯，攞個橙出嚟洗乾淨，然後跟住呢就用刨皮嘅刨，將佢刨大片嘅橙皮，記得唔好刨得太深啊，因為中間呢白色嗰啲肉呢係會好苦澀嘅，所以呢我哋要輕輕手咁樣刨佢出嚟。然後跟住呢就將佢一部分嘅橙皮呢就切成絲，切咗粗絲之後，跟住呢其餘嘅部分我哋呢一陣間擺落去一齊煮啲排骨。跟住我哋就切咗個橙丁啦，然後跟住將白色肉嘅部分全部都切走，切走晒，淨係留翻橙色部分嘅肉，將佢切成一粒粒好大粒嘅。中間個心個部分呢，我哋呢都可以將佢切走佢，淨係要橙色部分嘅肉。係啦，中間部分呢啲呢全部都唔愛。我哋就保留咗呢啲橙色嘅肉備用，跟住再燒熱油鑊，就將一字骨去先煎香佢。我哋將佢平均咁樣擺喺平底鑊上面，煎完一面再煎另外嗰一面。因為呢一字骨呢都幾厚幾大嚿㗎，咁所以呢我哋煎完底面之後呢，連佢嘅側面呢，最好呢都再煎埋佢，確保呢4面呢都係金黃色嘅，咁就最理想啦。我哋俾啲耐性，煎好晒之後，跟住呢就拎翻起佢擺喺旁邊備用。我哋再準備一個平底易潔嘅鍋，然後跟住加入多少少嘅油，將冰糖加入去，我哋就攞嚟炒糖色，將啲冰糖炒到差唔多溶晒，兼且呢佢開始轉深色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加入薑片，將佢爆炒一下，然後再將正話已經煎好咗嘅排骨回鑊，同啲糖色一齊呢撈勻佢，令到所有嘅排骨呢都沾滿晒呢一啲嘅糖色。燜完出嚟之後呢，啲顏色會靚好多㗎。我哋跟住就加入去香葉同埋八角一齊兜幾下，跟住就再加入熱水，水分大約呢加到差唔多冚過呢個排骨嘅面呢就可以㗎喇。跟住我哋就將大片嘅橙皮同埋剛才已經切咗出嚟嘅橙肉都放埋入去，然後跟住就冚蓋，將佢燜煮45分鐘。燜煮完之後，跟住我哋打開蓋，可以試下用筷子篤下佢。如果啲排骨厚肉嘅部分都得入嘅呢，咁就已經係燜腍噶啦。然後跟住我哋就將剛才已經切好咗嘅橙皮絲放翻入去，然後跟住炒勻，直至到將所有嘅汁料呢都收乾為止，咁就完成噶啦。最後灑上埋呢啲嘅芝麻碎，係咪好靚呢？睇到呢都好開胃，好想食噶，而且仲好好送飯添。你哋都試下整啊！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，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支持，拜拜。